真係啊，即係一個 show，其實每次籌備都係一個好艱難、好艱辛嘅過程啦，唔係淨係睇落好似係排舞同埋 band rehearsal 咁簡單啦，唔係淨係講我啦，其實身邊幕後嘅所有人其實要諗一個 run down 啦，甚至你見到嘅所有嘅 effect 啦，地下面嘅紙碎啦，就算我係用咗我嚟畫啦，我畫只係小兒科咯，我只係畫1個鐘，但係佢哋要 print 呢啲紙碎 and then 佢要諗下邊一 part 邊一度邊個機器去噴出嚟，所有嘢其實都係好難，而喺咁難嘅 project 裏面5晚就完咗，係有一種好唔捨得嘅感覺，你哋係咪都一樣呢？而我最唔捨得嘅係你哋每一位，知唔知啊？真係每一晚，尤其是好似今晚咁，我望到你哋每一位，你哋可能有大部分嘅人都知道歌單係啲乜嘢，你哋知道 run down， 你哋知道我會唱咩歌，你哋有 expectation 入嚟，但係你哋依然係好 hyper， 好熱鬧，好大聲，好投入。就算你哋係錄緊片，但係你哋都係投入地咁樣去睇住我個 show 嚟錄片。真係，你話呢7年冇咗你哋點算啊？講真。就係你哋嘅支持啦，你哋嘅存在啦，你哋好想同你哋講嘅一句説話就係，你哋唔需要去比較，同任何人去比較，究竟你哋做得多與少，你哋做嘅嘢係啲乜嘢，咩性質，規模大與小，你哋嘅行為，你哋嘅方法，the way of showing your love to me， 你哋係留一句言定係純粹你係一個好低調嘅人，淨係聽我歌睇我 MV， 但係唔會留言都唔重要。只要你存在，你支持我，我就一定會好 appreciate 你，我一定會好珍惜你哋，好多謝你哋。當然啦，留言俾我係更加好啦，因為我想更加即係睇你哋示愛㗎嘛，你都知㗎。呢7年真係好多謝你哋每一位嘅陪伴啦，你哋有你哋先會有 Kingdom 呢個出現啦，因為第2次嘅個人演唱會，講真唔知會唔會有第3次，所以每一次嘅舞做咩啊？咁第3次開你哋睇唔睇啊？真係？到時可能淨係唱1首歌嘅啫喎，到時可能淨係唱《角落生物》嘅啫喎。你哋做咩咁鍾情呢首歌？真係好可愛。我琴日成個 Twitter 真係睇話，你哋個個都係咯，即係對呢首歌好情有獨鍾。Maybe next time 以下落嚟呢首歌係我送俾神徒嘅歌啦。呢一首歌對我嚟講意義好大啦。我琴晚講話，只要你係神徒，呢首歌就係送俾你哋㗎啦。而我好想更加之確定咁樣話俾你哋知，只要你係支持我，只要你係愛我，你就係神徒。夠清晰 ？OK？O 唔 OK？ 送俾大家我的之前伴侶，即係你哋。